因為要賠錢俾佢師傅，迫於無奈先咁做。佢已經決定咗唔再做噶啦。當時嗰人死嘅時候，我陪住 Edith 翻民生鋪，佢根本就冇機會去殺人。有冇人睇到？有冇人可以證明啊？當時已經半夜1點幾2點，揾到人。但我咪就係 Edith 嘅人證咯。係警方點樣睇啫？跟住頭先佢哋盤問你嘅態度，佢哋應該係懷疑你包庇緊 Edith 咯。點解啊？阿黃唔會講大話㗎，點解要懷疑佢啊？因為我做援交嘅，佢哋懷疑我哋嘅關係，所以懷疑阿 Fred 為咗幫我而講大話，都好正常啫。件事並唔係咁簡單嘅。警方喺死者嘅身上邊揾到張撕咗一半嘅500蚊紙，亦都同時喺 Edith 嘅手袋入邊揾到另外嗰半張，而2張銀紙上邊亦都有 Edith 嘅指紋。咁所以警方相信佢同何永良好大可能因為錢銀嘅問題而發生過爭執，咁所以嗰張500蚊紙先會撕咗一半。件事唔係咁樣㗎。喂，我唔要啊！你做乜嘢？我仲要啊！唔要啊！你扮嘢啦！呢啲咁嘅貨色啊，我執你咗人哋，我走啊！你袋住佢！既然 Edith 根本就唔想要佢啲錢嘅，咁佢點會為咗啲錢爭執而殺人呢？並唔係 Edith 講乜，警方就會信乜。我估計警方會認為係 Edith 坐地起價，而對方又唔肯俾，結果我唔做啦。差唔多到你先至話唔做，你玩嘢啊！我話同你出嚟啫，冇話同你車震啊！你要特別服務啊嘛，得加錢啦！呢啲咁嘅貨色，開人吊高嚟賣，你係咪壞咗腦啊？你講咩啊？嗱，要就要，唔要就算。喂，搶錢！搶錢！我㗎！搶錢！你只係用你，你傻啊！你俾我！你有冇想搶我錢？你都傻嘅！你去死啦！你俾我！唔係咁嘅，唔係咁嘅，律師，你信我啦。冷靜啲，證據咧？有冇證據證明俾人睇唔係咁啊？頭先我所講嘅只係一種假設，而警方嘅懷疑現階段嚟講亦都冇足夠嘅證據證明，所以暫時你唔使咁擔心住嘅。睇啲警察而家懷疑我殺咗人啊！警方調查嘅手法一向都係咁，佢會諗盡辦法揾出一切嘅疑點，又揾證據去證明或者係否定。喺冇合理嘅疑點之下，先至會落案起訴。如果你真係冇做過，佢都會揾出證據去證明呢一點嘅。多謝你哋相信我。我知道你冇殺人，我梗係相信你啦。可惜你嘅證供係冇說服我。我相信你，一個肯為自己間鋪、為自己嘅理想捱咁多苦撐到而家嘅人，我認為佢唔係一個壞人。呢啲説話係講咗等於冇講過咯。我知而家冇證冇據，講咩説話都冇用，但係你哋仲肯信我，多謝晒。一個證供冇說服力，一個講嘢冇用，但係我相信佢哋講嘅係真嘅。你都知道我做援交，唔通咁仲值得相信咩？我唔想用1分鐘時間去決定一個人嘅好同壞，我會用足夠時間觀察你，希望你唔好令我失望。啲警察咧冇理由懷疑 Edith 㗎，佢都冇收到嗰樣嘅錢就跟咗我走咯，點會係 Edith 殺人啫？你咁騰咗咩啫？而家告嗰個又唔係你，我唔係騰啊，我驚 Edith 我冇嘢，係我自己唔啱，走咗去做嗰啲嘢，仲累到你哋咁擔心添。今次就當買翻個教訓，我相信我會冇事㗎。嗱，冇事啊！啊！我第一次做證人，我怕上庭講錯嘢連累 Edith。你話冇事就一定冇事，我哋就撐你喎。撐到幾時先？撐你到明日世界終結時啊！我都撐你，撐到含笑九絕。若有夢是我蠢，還是相信懷着這無限信念，會有我的天空。只想找緊這份趣味，可以再跟你向着天空高飛。
擔心可會令人妒忌。暫時忘掉天氣，決心走多一世紀。估唔到你聽到阿 Edith 佢做援交，竟然唔發脾氣，當冇件事咁。我唔係當冇件事，我只係唔想咁快斷定呢件事啫。同埋我唔係好惡啫，係嘛？如果我唔記得咗你有雲抌晒佢哋 band 嘅嘢，同埋唔準佢見啲 band 友同埋 Edith 嗰件事，我諗我都唔會覺得你惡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嗰陣我唔覺得自己惡，我覺得自己係講緊道理啊。咁你嗰啲一定係大道理啊，要咁大聲講。唉，其實做律師做咗咁多年，見過仔女告父母，見過啲阿爸死，仔女即刻爭家產，法律聽落去好似好崇高啊，其實只係道德底線，好難分對錯。有時合法嘅嘢未必係啱㗎，就好似走水貨咁；有時唔合法嘅嘢又未必係錯㗎喎，就好似安樂死咁。所以好多事並唔係非黑即白，因為做錯事嘅人唔一定佢哋想做錯㗎。估唔到你會講出咁嘅説話。因為如果係我做錯，並唔係我想去做錯。喂 ，Hugo，Damon 啊，你仲未翻嘅？陣間要同網 Sir 開會喎，你唔係唔記得啊嘛？你有嘢做翻去先啦，我自己走啊。我送你啊。喂 ，Hugo，有冇聽我講嘢㗎？你快啲翻嚟啦！網 Sir 話黃定個歐生 pass 咗單 case 過嚟俾我哋跟，網 Sir 佢。又點啊？你做咩 cut 我線啊？網 Sir 話個會咧個個都要翻㗎，你再唔翻佢發脾氣㗎啦。總之我唔理你做乜都好，你搞到停電又好，爆聲又好，你咁耐幫我拖咁耐咯。Hugo，你係咪受咗啲咩刺激啊？夠啦，唔好再煩住我啊！埋伏前奏，會向初心的變奏，被愛是個奢侈的引誘，時日秒秒像小偷，誠意有沒有，誠實有沒有，修補錯漏猜不透，每句心底的歉疚，難再勇敢說出口，這麼近那麼疏遠卻又覺得親厚，難道困着你的手就可擁有？我送你啊！純屬朋友，有那一個是同謀，被愛是個奢侈的引誘，時日秒秒像小偷，誠意有沒有，誠實有了沒有，攤躲於背後。我愛你，想去又回頭，常在壓抑找出口，這麼近那麼疏遠卻又覺得親厚，無力愛亦要廝守，直到最後。去。哇！你搞咩啊？哇！好攰啊！唉，我嗌咗啲外賣啊，你一陣幫我開門咯，唔想喐。今日忙成咁，你都記得 call 定外賣先翻屋企，咁有計劃，唔攰就難啦。我唔攰啊，就出街食啦。唉，今日行咗成日，仲要撞到兩個咧百厭星喎，喺度玩水槍。我件恤衫污糟成咁啊，都唔知洗唔洗得甩。唉，當我幫我家姐照顧你啦，蝕底啲，你除件衫落嚟，劈落洗衣機度洗乾淨佢啦。我除件衫出嚟掉落洗衣機，咁你蝕底咗啲乜嘢？蝕水蝕斷咯。我房入邊咧有件新恤衫啊，你自己拎嚟換啦。喂，咪住先，你點會喺房入邊有件新嘅男人恤衫㗎？嗰個有婦之夫㗎，佢成日喺度過夜。你唔記得下個月18號係咩日子啦咩？我生日咯。哦，係喎，每年我生日你都好敷衍咁買件恤衫俾我做禮物㗎喎。你使唔使咁強調咧？我下個月節生日，你要咁早買定？我年年都趁大減價買定㗎啦，慳好多㗎。哦，減價貨，你使唔使？喂，外賣到啦，唔好講啦，開門啦。
係，叫我買。係啊，幾錢啊？180。sorry，1000蚊我冇得找啊。有冇散紙啊？有。嗱。係 Harvey Nichols 做 SPA 嘅優惠券嚟嘅，我知呢啲最啱你㗎啦，咪買嚟送俾你咯。又話你男朋友送嘅，張現金優惠券你話點都唔會用㗎。佢之前嗰排激嬲我啊，我咪嬲嬲地用咗佢咯。咁好嘥啫，始終佢第一份送俾你嘅禮物喎。先生。係，唔好意思啊。呢度600蚊，唔使找啦。OK， 好，多謝晒你啊。唔該，唔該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有外賣食嘅。呢個我嘅。我想話你冇咗個電話，你點知我電話號碼㗎？612532274啊嘛。你記得我電話號碼？記得有咩咁出奇啊？你唔係唔記得我號碼？咁我個腦咧係用嚟記啲重要嘢嘅，嗰啲路人甲乙嗰啲電話號碼咧，我係唔會記得㗎噃。佢近排工作壓力好大啊，係咁重複抄啲電話號碼嘅。佢話驚唔記得啲重要號碼，所以想抄到背到為止啊！我乜都冇做啊！我尋晚冇喺度捱通宵幫人抄料，冇蠢到相信有人會翻嚟幫我手，冇喺度瞓着咗，將成晚大搞到凍親，冇。黃律師嗰日差唔多半夜再翻過嚟公司，我問佢點解咁夜咧，佢冇答我，睇落好似冇咩精神。點解會睇套咁嘅戲嘅？上次阿黃嚟探我，話驚我一個人悶，就拎咗隻 DVD 嚟，話係套笑片，幫我解悶喎。笑片？我睇咗大半噶啦。男主角係隻僵屍，佢將佢老婆兩姊妹都變咗做僵屍，佢老婆就好嬲佢，離開咗佢。而家佢咪回憶緊點樣將佢老婆變做僵屍？僵屍唔係怕見陽光嘅咩？笑片啊嘛。哦，佢唔係話等緊佢老婆嘅咩？點會又有另一個女人出現？嗰個係佢老婆個妹啊。佢老婆唔原諒佢，但呢，佢個姨仔咧就冇怪過佢，仲暗戀佢添。咁都得？笑片啊嘛。我會一直等你，就算你身邊有其他人。因為心死先分開，真係可以咁易就翻轉頭。係咯，佢身邊都已經有其他人啦，何必令自己咁辛苦啊？喺千萬人之中，喺千萬年之中，冇錯1分鐘，冇遲1分鐘，我哋剛剛可以遇上，唔需要講任何嘢。就咁望住你唔足夠。我都曾經以為咁樣就夠，但現實係你好需要佢同你講，佢明白你，佢關心你，喺你最需要佢嘅時候，佢會喺你身邊。就算佢只係望住佢，但係佢已經有佢關心嘅人，咁你叫佢點對佢好？如果可以，我真係希望可以變返做人，咁樣我就可以返轉頭，同你重新嚟過。如果佢真係可以返轉頭去揾佢，或者佢係咪應該繼續喺度等佢？你一直以為家姐叫你照顧我，但係其實佢係叫我照顧你啊，因為佢知道佢離開咗之後。你剩返一個人，你係撐唔住，
所以無論你變成點，我都會一直喺你身邊守護你。我應承過你家姐要好好照顧你㗎。我應承過你家姐要好好照顧你㗎。等我下次去拜山有個好交代，好冇？我係應承過你家姐好好照顧你，但係唔可以俾呢挺咁嘅男人嚟照顧你咯。當我幫我家姐照顧你啦，蝕底啲。咁即係邊個照顧邊個，邊個守護邊個咧？或者應該要大家照顧大家，大家守護大家，咁樣先至可以重新開始。呢邊賣成點啊？七七八八啦，3個字去形容我哋今次係 mini concert，冇得輸。其實你哋唔需要為咗幫我籌錢而搞呢個音樂會㗎。咁又唔係咁講，打官司又要錢，還債又要錢，咁冇乜所謂啊。同埋學校個科搞啫嘛，校長又俾，咪當佢哋成名之前嘅兼作咯。警察，曹少玲，我哋懷疑你俾假口供，麻煩你跟我哋返警署協助調查。假口供？我冇俾過假口供喎。奧柏宏先生，而家懷疑你同一宗非禮案有關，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你到底係識定係唔識嗰個趙珊珊？佢嚟過串燒店鋪幫襯過幾次，我係認得佢，但我當時連佢個名我都唔知道。喂，哇！冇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你搞到事我同呢個人啊！幫我走啊！我走啊！我非禮嘅。佢嚟親就飲醉酒搞事，又話我非禮佢，我都冇。但係佢報警話你係當晚非禮佢。本來你喺呢條單 case 度係唯一嘅不在場證人，但係如果你真係非禮咗趙珊珊，咁你就冇可能同 Edith 喺埋一齊。你唔單止會俾人告非禮同作假口供 ，Edith 仲好大可能會俾人告謀殺添。阿宏點會非禮人啊？係咪嗰個女人認錯啊？根據佢俾警方嘅口供，我每次去親串燒店，嗰個僆仔都眼金金咁夾實我㗎，有時仲趁我飲大咗，乘機抽我水。講話我因為同男朋友鬧交，心情唔好，所以喺串燒店度飲咗好多，醉到冇晒力，跟住朦朦朧朧見到佢。佢講大話，我冇非禮佢啊！但係警方揾到人證，證明你當時係拖住趙珊珊入店裏面嘅。伍新立因為就嚟要參加台灣嘅環台賽，所以經常要練車，而咁啱佢練車嘅路線就會經過串燒店，所以就睇到當晚嘅情況。你話你係約莫凌晨1點半鐘揾到 Edith， 然後送佢返民生店已經係2點半有多。何永亮嘅死亡時間大約係2點鐘。如果你冇講大話嘅話，即係話你冇可能非禮趙珊珊。當伍新立1點15分左右練車經過嘅時候，佢親眼睇住你拖住趙珊珊入去店裏面，而喺3點左右佢再經過嘅時候係睇住你離開。呢段時間裏面，如果你一直都係留喺個店嗰度，你根本冇可能係揾到 Edith 㗎。我真係有去揾 Edith 㗎。當晚我想阻止 Edith 援交，但我見到個女人咧就醉咗喺店嘅外面，我驚佢有事，就拖佢入店嘅入邊，然後咧就3鋪趕去 party 度救翻 Edith 之後，我仲翻過去鋪頭咧睇下佢喺咪度啊。但係有冇人可以證明到你係曾經離開過嘅？佢咪可以證明咯。我哋而家講緊嘅2單 case。你2位同時係被告，亦同時係對方嘅人證。Edith， 如果你可以證明你當時係同阿宏一齊，你同時都係證明自己係冇殺過人。阿宏，如果能夠證明當晚你同阿 Edith 一齊嘅，即係你根本就冇可能非禮人。但係問題係，既然你哋對對方都咁重要，警方就或者會懷疑係咪你哋為咗脫罪而講大話，互相包庇對方。而家點啊？我咪要坐監啊！放心啦，你阿哥一定會幫到你㗎。根據趙珊珊嘅口供，佢話阿 Fred 喺非禮完佢之後，專登等到深夜冇乜人嘅時候，趁佢仲未完全走醒，將佢抌喺串燒店附近。所以本來正宮對我哋最不利嗰個單車手，而家反而係最有利。因為佢只係睇到阿宏一個人離開。如果我哋證明到趙珊珊一早已經自己離開咗間店度，咁佢嘅大話咪唔可以再講落去咯。嗱，趙珊珊咧有司機嘅，嗱呢架咧就係佢嘅車。嗱，佢當晚我唔知有人車佢啊，定係自己揸。嗱，我假設佢係自己揸車去嘅，佢走嗰陣佢會點樣走？
所以我哋就要嚟呢度。呢頭係得呢個停車場，希望可以揾到佢嘅出車記錄啦。如果可以證明到佢一早離開咗串燒店嘅，咁你細佬就可以冇事。點啊？根據刑事罪行條例，香港法例第200章第122條，猥瑣侵犯最高刑期係10年嘅。你係咪應該第一時間揾個大狀問佢意見，唔係揾我啊？警方暫時未夠資料 charge Fred， 但通常呢封法案都係偏向同情女性受害者㗎啦。上訴庭對 Fred 非常不利，一定要喺上庭之前解決咗佢。但你好清楚我俾唔到意見你㗎，你亦都應該知道成公司邊個人打呢啲 case 最拿手㗎啦。但你咪唔知㗎啦，我同佢而家嘅關係，冇計啦 ，Hugo， 叫你翻嚟開會你又唔開，歐生介紹個客俾你，你俾 Rowena 叫咗，咁你同王 Sir 關係有乜理由好啫？所以我咪要靠你啦。你想我問王 Sir 意見？全間分入邊，我最信得過嗰個就係你啦。嗰個係我細佬嚟嘅，我係絕對唔可以俾佢有事嘅。你起碼爭我餐碟頭飯。Thank you。我揾到趙珊珊嘅資料。趙珊珊28歲，曾經做過啤酒妹、拳手同埋 show girl。佢亦都客串過幾部電影嘅，不過都係啲講唔出嗰啲角色嚟。呢種女人應該好有計算㗎，冇理由咁得閒同我賣串燒嘅僆仔過唔去，點解要屈佢咧？呢樣嘢我估唔到，不過有樣嘢咧，你更加估唔到。佢做人哋情婦？你點知㗎？通常呢種女人嘅下場都係咁樣，冇咩咁特別啫。咁你知唔知佢黐嘅係邊個？我冇心機估，你話俾我聽。佢係耀興集團、PBP Fur、Fashion Monopoly 幾間公司嘅大老闆莫傑。咩話？歐生啱啱去完歐洲翻嚟啊，買一盒朱古力俾我，一齊試下。多謝喎。好苦啊！黑朱古力嚟㗎，85% 苦，食得落嘅話一定係人上人。係咁，你要食多啲啦。仲喺下面搏殺緊嘅人，係要吃多啲苦至得嘅。啊係啊，歐生佢咧想分拆一間子公司上市，想我哋幫佢融資，叫我哋寫份 proposal 俾佢。係，黃嶺隨便一間子公司分鐘都過百億嘅，你想大生意嚟嘅 ，Rowena， 你又有排辛苦啦。出面。我揾你。王 Sir，Rowena，Hello， 我係咪阻住你哋傾偈啊？唔阻，傾閒偈啫嘛。喂，食朱古力。哦 ，OK，Thank you。苦咗啲喎。係好苦㗎，王 Sir 頭先都食唔到，你唔好勉強喎。放心啦，我一向做嘢都唔會勉強自己。咁係啦，我都有事啊。係王 Sir，我手頭上有個 case， 我想你睇睇，俾啲意見俾我。少有喎，你都會問人攞意見嘅。喂，哦，李總，係啊，我啱數打電話俾你。阿 Scott 攞錯咗我嗰個，攞錯 file。啊，下次小心啲。唔該晒。出發先。有咩唔記得王 Sir 知？個花入邊嘅女人即係莫傑嘅情婦，王 Sir Rowena 同莫傑咁熟，好可能識阿趙珊珊。俾佢睇咗個 file， 咪即係知道單 case 同莫傑有關。咁我明啦。咁但係點解你又唔識佢咧？我點同佢哋咧？我從來唔湊客㗎。但我有啲後悔，定係我真係應該同啲客打好啲交道。咁而家諗住點啊？接住呢單 case。幫我黃辯護，就即刻同我莫傑作對。王 Sir 俾 Rowena 我諗緊，佢話翻唔可以再失多個大客㗎。但係如果佢知道，一定唔俾你掂呢個 case 喎。入嚟啊！嚟咗啦。點啊？煩緊阿雲件事啊？慢慢嚟啊！我知道你一定揾到證據證明阿雲佢係冇罪㗎。而家最重要嘅唔係揾證據，
係唔可以俾律師樓其他人知道我接咗黃呢單 case。點解啊？原來趙珊珊係我哋律師樓一個大客嘅情婦。如果黃 Sir 知道咗，一定唔俾我接嘅。但係佢係呢間律師樓嘅大老闆，可以瞞到佢咩？只要 Rowena 唔出聲，一段時間應該冇問題嘅。Rowena 知道件事，佢知道，但係睇佢若無其事嘅表情，佢應該都知道阿黃呢單 case 嘅對家就係莫傑嘅情婦。但係 Rowena 同你係唔啱嘅喎，咁樣。就算我辭職都好啦，我一定要幫阿黃打甩呢單官司嘅。我係絕對唔可以俾我屋企人有事嘅。Rowena，我叫你幫我拎幾對鞋啫，使唔使咁慢啊 ？Sorry 啊，頭先啱啱坐三網絡打咗電話過嚟，傾咗幾句，所以行慢咗。坐山打嚟同合併有關㗎？係啊，佢咧頭先啱啱個 CEO 終於接受咗我哋嘅建議，話會將原先嘅買入價提高5%啊！我係咪應該讚你啊？唔係啊，唔係。我同你講啊，如果頭先嗰間鞋鋪有100對鞋，今日成功賣出99對，我唔會讚個 sales 叻嘅。我會要個 sales 留意點解佢追唔到最尾嗰對，你都係要記住，你都要追埋最尾嗰對，而唔好諗住嗰99對，知唔知道 ？OK， 明白 Rowena。咁我翻公司搞埋錯生合併單 case， 然之後盡快 send 資料俾佢。咁啱啊 ，Rebecca， 坐。Rowena， 我本來啱啱都想去揾你。揾我？我冇嘢可以幫到你嘅喎。Hugo 一向都讚你好本事，不過佢更加本事啊嘛。睇唔出你哋都去了解對方。你冇聽過咩？最了解一個人嘅唔係佢朋友，而係佢敵人啊。咁你應該好了解 Hugo， 佢絕對係唔想佢細佬出事。我唔同你兜圈，我希望你將 Hugo 幫佢細佬打官司呢件事保密，唔好俾阿黃 Sir 佢知。我唔係 Hugo， 我唔係律師，我唔識好似你哋咁講嘢。但係佢細佬阿宏，自細我就睇住佢長大。佢係咩性格我好清楚，佢絕對係唔會做啲犯法嘅事嘅。終審法院上嘅泰美斯女神蒙住雙眼，代表住不偏不倚，一律平等。Hugo 身為律師樓嘅 partner， 佢應該好清楚，如果佢咁做嘅係會對律師樓有影響。佢亦都好清楚，要知道佢要負嘅係咩後果。我知你講得啱，好似頭先你教徒弟一樣，你明知道佢係做得唔錯，但係你冇讚到佢，因為你咁樣做，佢先有機會做得更加好。Hugo 唔係我徒弟，我冇資格俾機會佢。我只係想你明白 ，Hugo 對佢細佬同你對 Cindy 都係一樣，好愛錫佢同埋好關心佢哋。佢哋做錯做得唔好，你哋一樣會鬧佢喝佢，但係你哋絕對係唔會俾佢哋有事，因為你哋對佢哋付出過心力同埋血汗，都係有好深嘅感情。我幫唔到 Hugo 乜嘢，亦都幫唔到阿宏，所以我求下你幫佢哋，等阿 Hugo 可以幫到佢細佬。我咩都唔識，我可以做得到嘅就只係得咁多。我都唔知，原來我哋熟到連門都唔使敲添。等下次我過你房嗰陣試下先啦。我今次嚟唔係同你鬥串，我係想睇下你有咩好處俾我。好處？唔知你想要咩好處咧？幫你瞞住黃 Sir， 等你可以幫你細佬打官司嘅好處。你應該知道，就算我點同黃 Sir 鬥，我都唔會眼白白睇住呢間律師樓嘅生意流走。我要爭嘅唔係一間揾朝唔得晚嘅律師樓。咁我憑咩要幫你啊？你一直當我係眼中釘。如果我瞞住黃 Sir 同莫傑情婦打官司，佢一定會好嬲，好唔客氣咁踢我出局。冇咗我嘅黃 Sir，到時能夠靠嘅就只有你一個。
你咪可以順理成章成為全間 firm 嘅 number one。你都失勢啦，我同 number one 有咩分別啊？有咁多年嚟，你為咗要爬過我，你捱過唔少苦，受過我唔少氣。今次咁難得機會，可以證明你嘅本事過我喎，唔通你想放棄？呢個係我心願，但我唔係一個為咗心願而唔理現實嘅人。雖然如果你由得我做，有可能得失莫嘅呢個大客，但以你手上面嘅客，絕對可以 cover 今次嘅損失。我走咗，與你嘅手腕，莫傑隨時可能翻轉頭添，風險係有嘅。但係你得到嘅就係全間律師樓啦，值博率非常之高。我以前認識嘅 Hugo 絕對唔會因為其他人而放棄佢辛苦得翻嚟嘅嘢。你真係寧願放棄呢間律師樓，放棄你而家呢個地位，都要打嗰場官司。其實你可以揾香港最好嘅律師幫你細佬打嘅啫。你錯啦！以前嘅我會為屋企人放棄自己嘅理想，甚至放棄自己嘅尊嚴。即係後嚟慢慢我唔記得咗啫。但係我而家好想做翻以前嘅自己。況且我咪全港最好嘅律師。你即刻同我改 schedule， 我呢幾日都唔會返公司噶啦。開會嘅你幫我約出去傾，有文件要我簽俾我睇嘅，send 嚟我屋企。好 ，OK。你決定幫阿 Hugo？ 點解咁講？盡量唔返 office 就可以避開黃 Sir 同 Hugo， 亦即係話好多嘢都可以當唔知唔理。意思就係話聽唔到睇唔到。係 Damon 留口風俾你㗎，你小心唔好俾人知道你消息來源。哦，你應該仲有嘢想問。好好奇點解我會幫佢？我唔係幫佢啊，我係幫緊我自己。呢一行你要知道幾時將對方視為朋友，幾時將對方視為敵人。而決定是敵是友，原因只有一個：利益。除咗唔知同唔理，你最學識嘅就係幾時唔講。冇事㗎，你阿哥咧一定幫你打一場官司嘅。我咩嘢證據都冇，啲差人信唔信我？啲差人夠冇證據證明你係有罪咯。嗱，如果唔係啊，頭先你差館度簽簿嘅時候就拉咗你啦。嗱，喺度飲埋杯嘢，喺度等我，我去買啲嘢，然後攞埋架車翻嚟接你，好冇？你唔好飲咁快啦，留翻啲俾我。誒，飲完咪再嗌過咯。你想要咩？波霸奶茶啱唔啱啊？咦！哎呀，做咩啊？想非禮我啊？非禮啊！揸車㗎，揩翻咗我架車點算啊？你賠唔賠得起啊？我賣唔出架車係咪你負責啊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冇嘢啊？咩事啊？喂，做咩啊 ，Fat？帶你嚟係想你見下佢，係 Patrick 話我知嘅。我知道場官司好困擾你，令到你好擔心。但係我係想話俾你知，面對問題係可以有好多嘅態度。Edith 面對嘅比你嚴重得多，你可能會俾人告非禮，你驚；但係佢可能會俾人告殺人，佢仲驚。佢知道驚唔係辦法。佢要做嘅嘢亦都做晒，所以佢決定繼續打工，因為佢冇忘記，佢仲要還錢俾佢師傅。你嗰陣時仲細，但你應該記得，你阿爸出事嗰陣，你哥係一邊寫信去試水，一邊讀書揾工，仲要一邊照顧你。
救下你，俾翻個細佬。你仲喺度扮人死我啊你！總言之，我會努力做嘢，然之後賺翻錢還翻俾你嘅。阿嫂明白場官司對你，唔知對你，對我，對你嘅哥都係好大件事。好似剎那之間，身邊所有嘢都冧晒咁樣，但其實唔係㗎，總有嘢你可以做，總有嘢令到你人生有翻意義。但係如果你繼續咁樣沉落去嘅話，所有嘢都會冧晒。阿哥同阿嫂一定會喺你身邊。我哋撐你，同埋你。當這顆心正在跳動，不再覺冰凍，決定要一起衝。於這空間裏盡情發夢，暫時忘掉傷痛，縱是短你睇下，仲有幾多人喺你身邊？遺忘背包的輕重，全情投入再撐下去，哪怕再多我哋一定可以捱過去嘅。原諒我聽不懂，滿身傷痕未怕痛，還是要靠雙手時時進攻。都話咗同你出去食㗎啦，成日食埋啲咁嘅嘢。唔緊要啦，阿黃嗰單 case 我冇咩證據，好多文件又要睇，好又一餐，唔好又一餐啫。好又一餐，唔好又一餐。以前住板間房嗰陣時，成日都講。係喎，呢句説話我以前成日講嘅喎。希望阿雲今次可以冇事，咁我哋可以好似以前咁互相關心、互相扶持。但阿雲咧俾單官司嚇到神不守舍，即係唔知道件事幾時先可以完。佢真要磨練下，人哋未話告佢啫，就嚇到失慌四圍走啦，仲差啲累到你撞車添。咁都好小事啫，揩都揩唔到。係嗰個司機啊，係都話如果賣唔出架車就要我賠啫嘛。咪住，你個車唔係有個 car cam 喺度咩？應該成條片咧錄低晒，可以有晒證據嘅喎。所以咧，張 SD 卡我已經攞出嚟啦。聰明。咩事啊？呢個趙生生嘅司機嚟嘅喎，就係佢話架車賣佢要你負責㗎。係啊。咁如果架車係趙珊珊嘅，點解而家又會變咗係佢嘅？唔通係個女人送俾佢？咁佢哋兩個嘅關係？你係咩人啊？呢兩個做咩啊？我哋係奧柏雲嘅代表律師，對於呢單非禮案，我哋有啲嘢想問下你。奧柏雲係邊個啊？總之有啲咩咧，我都同差人講晒嘅，唔好再嚟煩我。走。或者我親自問清楚阿莫生，我諗咁樣會好啲嘅。邊個莫生？你唔好睇埋啲八卦新聞啦！我唔係人情婦，你再亂講嘅話，我揾律師告你哋。喺你聲稱俾人哋非禮當晚，莫健因為急性腸胃炎入院留醫，當時身邊所有女人、情人、女朋友、二奶、三奶全部都在場，唯獨係你一個係唔喺度啫。我咪講咗我唔係個情婦咯，咁係咩啫？莫生好唔高興，對你一定起咗疑心。你係迫於無奈做場戲俾佢睇，話俾佢聽你俾人哋非禮，順便報埋警。我都唔知你喺度噏乜，我真係俾人非禮。我每次去串燒店，個僆仔都眼金金及住我噶啦。
點解你要講大話？咁樣做啲乜嘢係唔可以見得人嘅？你同佢偷情？我偷情荒謬。你驚冇咗莫生呢個靠山，就屈個僆仔話佢非禮你，等你可以有個交代啦。唔係，其實係你同個情人鬧交，唔開心去串燒店嗰度飲醉酒，醒翻之後鋪頭閂咗門就自己走咗，去揾翻個情人，希望同佢和好如初，係唔係？冇，唔係。事實就係莫傑有時咧完全唔知道，你嘅情人係咪就係佢啊？你偷腥啊！你唔好再屈我啊！我冇情人，我根本就冇情人。嗱，根據你同警方落嘅口供，你話當晚同男朋友鬧交，你先飲醉喎，你係有講過啊，定係冇講過？我唔知啊。總之你唔好再煩我，走。係。喂，老闆。係，接咗啦，而家翻嚟。睇佢頭先個反應，唔全中都起碼中90成。但係個司機嘅反應完全錯晒，睇咩？澳門船飛，我查過入境處啦。趙珊珊俾人非禮嗰晚，佢嘅司機雷少榮的確有出境記錄，佢真係去咗澳門。如果同趙珊珊偷情嗰個唔係佢，點解送個車俾佢啦？定係啲話趙珊珊係唔止一個情人？嗱，趙珊珊嘅情人係另外一個人，佢知道呢一個秘密而要挾住珊珊嚟俾暗口費？定係啲話嗰晚根本就唔俾得莫傑知，根本同偷情係冇關係嘅？